你有冇諗過，一杯茶其實係承載住一段文化嘅演變呢？可換駕到繼續同你探索 Happy Mansion 呢一度。今日我哋嚟到 Block C， 喺呢一度你唔需要禮儀，只要坐低就可以以茶為水，以心入茶。走啦，我都唔知我自己講咩。以前嘅茶藝師多數講究工序、姿態同美感，但今時今日嘅更加注重心境、交流同埋陪伴。茶藝從技藝漸漸變成咗一種療癒同埋連結。水茶社唔只係一間茶社，係一個想將傳統茶文化用最生活化、最貼地嘅方式呈現俾大家。其實我茶嘅旅程係由老葉的熱字開始，就係因為佢令我慢慢入咗茶嘅世界。嗱，呢度嘅茶款呢係跟住季節、天氣、時間而轉變嘅。茶藝師呢就會根據你嘅心情幫你揀茶，而佢沖緊嘅呢就係叫做江城古樹山普洱。佢嘅茶比較濃，又有 smoky 味。呢壺茶仲可以沖到7次飲添㗎，俾你可以慢慢嘆啊！仲會有呢個 jelly 食嘅喎，佢仲有其他嘅糕點嘅。呢個咧就係用黃金桂嘅茶葉嚟到做嘅，再加上咧一啲橙片喺入邊，哇，應該係酸酸地幾開胃嘅。仲有個魚嘅形狀。以前飲茶係儀式，而而家飲茶係一種慢生活嘅選擇。喺水茶社，你會揾到輕鬆自在，仲帶少少文青氣息添。